阿寶回來啦。我真係唔明白，我咪一樣大提琴、小提琴咁樣拉，但係我一樣可以做到生意。點解佢嘅想法同我嘅想法硬係唔同嘅呢？是不是我老了呢？不是，你不记得在开学的时候说过，个仔跟你一样大个仔要用苏跑。多谢方餐。林妹妹，宝哥哥啊，做咩啊？哦，我哋横掂得闲，唔喺度做暑期工啫嘛。系咯，入去食嘢啊，好抵食噶。我冇钱。你又讲少啊？你啊，点会冇钱啊？我同爹哋嗌交，我出嚟搵嘢做。入嚟啊，嚟，入嚟啊。各位早晨，多谢帮衬，搞掂。嚟嚟，软皮大哥，红宝力豆，红宝力豆，打打打，软皮大哥，呢份你嘅，多谢。早餐钱呢？$100。电油钱呢？$200。买餸钱呢？$300。$300。纸巾、洗头水、番碱、碱粉呢？计$50啦。练琴费呢？$200。对唔住，你剩翻$100+咋。我想我永远都凑不够钱去意大利读音乐啊。哎，做什么啊？喂喂喂，咦，为什么不得意的？有时会有奇迹出现的。揸 Benz 嗰个咧，哦，佢每年都嚟一次嘅，睇佢个样子好似好有钱。喂，佢做咩噶？神神秘秘，专赚男人钱，来无影去无踪嘅，唔使知佢俾啲事啊。你哋又话138个女人从来都唔俾贴士嘅，一出手就系一张红衫鱼啊！哇！哎，黑仔，有咩事啊？138嘅，贪你够靓仔啊！唔好讲埋啲咁嘅衰嘢啊！
偷人喎，老公。你做咩打人啊？幼稚嚟啊！關你咩事啊？咩事啊？咩事啊？留人我老公啊，真抵死啦！我哋走啊！唔使走，唔使走，行開啊！下次啊，唔好走啊！死你幼稚嚟啊！佢兩個係咩人？佢哋都係食飽飯唔使做嘢。做咩要打你？因為佢老公俾錢我使。其實佢哋都好可憐嘅，乜嘢都有，就係冇咗個老公。我覺得你都可憐，你咩都有，就係冇咗自己。我諗你唔係第一次俾人打，我都慣咗。錢邊個唔想要？我有兩個妹，我媽媽同人看廁所，不過我寧願幫人哋攞行李，自食其力。從來冇人同我講過呢一種説話。對唔住，我講得太多了。冇錯，你講得好啱。不過可惜太遲。只要你下定決心，隨時都可以重新做人。唔可以。榮少啊！榮少，榮少。榮少，榮少，榮少啊！你叫邊個？榮少，榮少，無謂咁啊！大家老友嘛。呵，你哋認錯人啦！我唔係榮少。算啦，由得佢啦。既然咁，由得佢啦。係咯，遲啲會冇事噶啦。为什么你会捞这行啊？难道我做孤吏咩？那是犯法的。哼，想发达就要冒险的啦。不要这样，荣少都是一时意气用事的。唔系啊嘛，大家以前一齐睇戏、读书、食饭，俾先生闹又一齐，罚又一齐。而家喺街见到佢就话唔识我。话个好消息俾你听，我搵到份暑期工啫。送俾你嘅，
等我做暑期工赚到钱，就买个大钢琴俾你，你咪可以悭翻200蚊练琴费啦。你真系好，你试下。你估我可唔可以用呢个琴作首歌送俾你啊？喂，睇下嗰边只熊猫，你边度啊？嗰边啊！哇！你咪仲辛苦，热死你咯！边度辛苦啊？佢仲扎扎跳。他的一张小粉脸，竟可使我儿子见，看见他是我。再不敢随便叫苦或怨天，他的一张小粉脸照彻我心，叫我能共现实作战。望着那地平线，重获信心，他感染，愿带着欢笑来为你写诗一篇，想将新诗高歌一遍，将它标记这一天，歌声快乐变成为你添。愿摘太阳花来为你编织冠冕，用快乐欢笑来做我新的起点，新的歌声沙滩响遍，斜阳如醉，暖暖红日就着你的脸。原来你做暑期工就是做这些啊？是啊，我还看到报纸，唱片公司请人，你不去试一下？他们怎会请我啊？是咯，宝哥哥啊，去试下啦，你不试就怎知啫？人家白雪公主啊，大热天时都孭住这个嘢啦，去唱片公司做好过我们成日咁派传单啊。是咯，去试下啦。小姐，填咗张 form 等阵先叫你。全部跟我入嚟，除晒啲 headphone 佢啊！顺住 number 坐啦 ，Uncle 啊，班后生仔都顺住 number 坐喺对面啊！佢掣啊，冚唪唥乱晒啊！都唔系做嘢噶，班后生仔等咗好耐噶啦 ，Uncle 啊，你是但拣一个啦。好啦，三号啦。交落去罗殿陈道俾陈生。哦。交落去俾张生。张生喺边度啊？又系二楼啊。即刻落去出去叫咖啡茶，峰哥等住饮啊。陈，你点唱歌噶？你做咩啊？送咖啡。嗰边啊。再嚟个。妈，翻嚟啦！系啊，大哥，乖啦，坐喺度啊。嗯，妈，俾你嘅。出咗粮啊？系啊，大妹咧？喺房啦。大妹，大哥，送俾你。又买衫俾佢，多谢大哥。成房都系衫啊！哎呀，老土到死啊！你睇下，买俾佢都唔中意添啊！
大妹，你咪话要裙嘅，俾钱我买啊！俾钱你买，你梗系买埋啲唔三唔四嘅。咩唔三唔四啫？唔俾咪算咯。喂，大妹啊，你又去边啊？又躝街啊？你睇下佢啊，一日到黑挂住躝街，越嚟越唔似样啦。你啊，今晚喺边玩啊？去 disco 啊！好啊，好啊，正啊！咪布，头先你有冇见到个女仔行落嚟啊？有啊！嗱，话明啊，今晚唔准唔到走噶。得啦。喂，做咩啫？佢系边个嚟噶？佢系我个妹啊！你个妹嚟噶？佢点解会识埋晒啲咁嘅人噶？咩人啊？而家咩人都有噶，叫佢识朋友小心啲先好啊！嚟，我哋行。喂，我有嘢同你讲。讲咩？我警告你啊，即刻同个女人分手，唔好再同佢一齐啊！你有咩资格管我？为你好咋？佢系我契爷噶。你今朝 NG 咗16次啦，下昼练都再嚟过。放食饭。峰哥，咁啱啊！唉，唔好讲啦，家姐嚟噶。系啊，我样样都喺度嘅，夜晚都喺度瞓。呢个系我小王国嚟嘅，可唔可以上嚟坐下？好，嚟。我俾啲音乐你听。唔该。2点钟叫醒我。爹哋妈咪好挂住你，佢哋点？你唔好咁傻啦，翻屋企好唔好？我而家好好，我好开心。你咁做法根本供唔到自己读音乐噶。我想靠自己。我下个礼拜去纽约。
祝你一帆风顺。轻松惬意，太快乐就跌一跤都有趣。心中想与你变作鸟和鱼。阿婆，你识唱呢首歌嘅？系我自己作嘅。你识作曲噶？玩下啫。点解我唔知噶？做咩？嗱，好好地唱一次俾我听。天才？边个天才啊？边个啊？开始。仲有一个，快啲落嚟喎！好快。细妹，细妹，大哥，细妹，今日带你去游乐场玩，好唔好？好啊。嗯。啊，大哥啊，今日有人嚟揾你啊！佢叫我交俾你嘅。大哥，我哋去得未啊？石昌，俾啲沙龙你启妈睇下。坐太空船，你话玩氹氹转啦！大妹，喂，做咩啊？喂，大佬，喂，
有事慢慢讲啊！我警告过你唔好同我契妈一齐噶啦！如果再有下次咧，我就唔放过你。听到未啊？你哋想点啊？我将你个妹买过去荷兰。老细，有冇熟小姐？Lina。老细，多谢捧场喎，带咗青春靓女俾你啊！我有啦，你真系好正噶。今晚就要即落咧。哦，大妹，你做咩咁贱？喂，咩事啊？我识佢嘅。冇事啊嘛？冇事。兄弟，精嘅唔好落搞家阵啊！快啲招呼客人。你，起过嚟。做咩啊？行啊！放手啊！翻去。做咩啫？翻去啊！有输你唔到，就嚟啲咁嘅地方，你咁点？大哥，大哥，上翻去！大哥，大哥，行啦！我哋七人呢张系搜查令，我哋要查牌。大佬，咩事咁嘈啊？契爷，够钟啦，可以落船啦。你见呢？如果你唔听我嘅说话，你都好似佢哋咁嘅啫。咩啊？好啦，将佢哋押上船。阿昌，你都跟埋去。哦。吓？行啊！喂，一隻二隻野肉爛翻頭，咩事啊？啊，小心！弊啦！有人打咗电话去告密啦，你走先啦。系咪你？系唔系你啊？系啊！我哋差人走啦，里边嘅人听住。你包围啦！投降！上！喂！走！走！唔使惊，而家冇事啦。行啦！Thank you.
觉增加风趣。我每日每天都想见你，那句风雨雨，那句怕行雷，见少一秒都空虚。有了你顿觉轻松惬意，太快乐就跌一跤都有趣。心中想与你变做鸟和鱼，置身海阔天空里，并着翅在飞，轻松自如，同吸清新空气，游来又游。轻松惬意，太快乐就跌一跤都有趣。心中想与你变做鸟和鱼，置身海阔天空里。我要走了、啊、我要回美国、我希望你能够用自己双手创造一番事业，不要挂住我。美宝，各位你好，我一直都希望能够有机会在这里演唱，
今日我可以话系如愿以偿。我之所以能够开呢个演唱会，喺度演出，为大家唱歌，我相信是全凭我的父母和兄弟和我身边的同学朋友给我的鼓励和支持。我相信你们都会觉得奇怪，为什么我今天会穿着校服来这里演唱。我可以告诉大家，其实是因为我很怀念学校的生活。我希望我每一个同学，就算是认识的或者不认识的，都会不断力求上进，去努力，能够利用我们自己双手去创造我们自己的世界。在心里问何日报。